啊！好多人咧睇咗香港亂噏咧，就問我：喂，點解你扮蔡志強扮得咁遲嘅？咁啊，化妝記得功勞之外咧，另外第二個原因就係因為蔡志強咧，我係佢 fans 嚟噶嘛。嗱，我最欣賞蔡志強咧嗰把胡鬚大胡子，由左邊呢個耳仔留到右邊呢個耳仔，哇！呢種胡鬚我好想留好耐噶啦。點解咁想留啊？因為我希望人哋睇得到我個下巴同埋條頸咧係可以分開嘅。唉，肥成咁啊，唔留鬚唔得噶嘛。咁啊，呢個少少笑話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香港地咧好少人咧就好想去講笑話俾人哋聽啊。其實呢啲好歡樂嘅嚟噶嘛。因此咧，我哋搞咗個咧叫做棟篤笑創作與表演技巧啦。希望咧多啲人咧去學習講笑嘅技巧，同埋識得去創作嘅笑話。嗱，如果你係行政人員啦，如果你識得講個笑話，喂，你唔使下下鬧啲下屬話佢唔做嘢噶嘛。咁你可以用啲笑話激勵佢哋一齊工作，你話幾開心咧？如果你係爸爸媽媽咧，咁你又可以咧識得講笑話，同啲小朋友分享喎，成家幾開心咧！甚至乎咧係老師啊、sales 啊，或者係的士司機識得講幾個笑話，啲人客都開心啲噶嘛。嗱，咁其實呢個課程有啲咩教嘅咧？咁啊嗱，我從事咗呢個咧笑話創作同埋笑話表演咧，都成30幾年噶啦嘛。咁我覺得咧，好多人都誤解咗，以為笑話講出嚟，講個笑話出嚟就算，其實唔係嘅。我就希望咧就分笑話創作啦、笑話實踐同埋笑話表演3方面嘅。咁啊，先教啲笑話嘅基本理論，係有理論嘅，掌握咗理論咧，哇！你真係好似揸車咁容易啊！咁另外咧就係要表演啦。有時咧，我哋識得個笑話之後，明明好好笑啊，但係講出嚟咧，哎呀，人哋唔識笑，就係有少少嘅技巧喺表演方面咧，大家掌握唔到啦。咁啊，第三嘅要練習啦，一定要多多練習，唔單止係挑戰創作，直頭就挑戰埋自己。有啲同學咧上一期上完班之後咧，佢話我唔單止講笑話，我直情咧就連個人生都改變埋，因為笑話係包括一啲咧用嶄新嘅觀點、幽默嘅角度去睇呢個世界，連個人啊都開心咗。所以我覺得咧呢個班除咗咧大家學笑話之外咧，其實咧就係改變大家嘅人生。好希望咧將呢份禮物送俾大家，一齊嚟分享我超人嘅大家棟篤笑同埋創作表演呢個課程啦。